翻嚟科學新知第二節，嗱，我哋而家既然講到上太空啦，咁最近亦都發生一啲事情嘅，就係中國嗰啲嘅即係太空垃圾咧，幾乎喺呢個 Starlink 嘅衛星入邊擦身而過啊，就可能影響到佢個通訊。咁當然啦，呢個就機率好低嘅，咁但係而家咧，由於我哋嗰個衛星嘅通訊咧咁頻密啦，同埋擺咁多衛星喺度咧，其實咧就有相當之大嘅一啲嘅即係危險喺度。係啊，同 Starlink 擦身而過好容易嘅啫。而家好多 Starlink 衛星喺天空嗰度噶嘛，喐下就同 Starlink 擦身而過噶啦。係嘛？咁但係呢個即係衛星嘅通訊咧，其實係咪一路都有呢個即係保安嘅問題咧？嗱，呢度要知道啦，我哋其實喺上一兩個禮拜咧，都不停地去強調，就係話呢一個太空科技咧，同地面上邊尤其是軍事嗰個應用咧。已經是密不可分的。中國去起太空站，是不是其實也是想要進駐太空，其實講起了太空站的。美國甚至乎成立了一個它的太空軍團，是不是然後就正式有軍人是叫做服役，它未必需要是服役於未必需要是在太空服役，但它是為太空服役，其實就是這樣的。其實講緊要你在太空那裡去叫做成功地去用儀器進駐，或者用擺人上去進駐咧，你一樣要有一個叫做你識得點去發射啦、回收啦，甚至乎識得去攻擊啦，以及去防守啦呢啲咁嘅機制。咁其實啱啱呢個禮拜咧，對於我嚟講就係我哋之前講完嗰個太空軍啊，嗰啲未來啲太空軍事競賽咧，我覺得啱啱呢個禮拜出咗一單咧，我都覺得幾勁嘅叫做科學與科技嘅新聞啦，亦都同太空科技有關嘅啦，就係話咧我哋係未來啊，即係講緊2024年啊，就唔係我哋啦，其實係美國就準備將咧佢哋嘅一套已經係收咗貨。即已經係出咗 tender， 即係俾人哋 bid， 咁然之後就決定要擺一套咧，就叫做喺太空上邊防止啲衛星俾人 jam 線、俾人干擾嘅一套咁樣嘅防禦系統咧，就會擺上去太空嗰度，就真係攞嚟去服務嗰啲人造衛星，尤其是係 GPS 系統。好啊，嗱，咁呢個咧係一個好詳細新聞啦，就即係可以攞到呢兩份合招標嘅合約啦，分別係呢個波音公司同埋另外一間叫 Northrop Grumman 啦 ，Grumman 啦，呢個係相當之著名的一間即係航空公司嚟嘅嚇，即係如果你即係只要知道，聽過飛機其實都知道呢兩啲，尤其是波音都好即係波音飛機咪747係啊。但係問題就係佢哋兩國其實係做航空噶嘛，點解會再攞到呢個即係衛星嘅呢啲嘅合約咧？咁首先好簡單啦，佢積極地不停地日日用夜用呢啲與地面通訊嘅，其實就係航空公司。而且你要好希望能夠排除嗰啲飛機通訊被干擾問題嗰啲，又係航空公司係好中意係需要呢樣嘢，即係你反而咧用嘅程度咧仲多過軍人添。軍人其實很多時候你去做下演習啊，你日常啊咁嗰啲就唔係下下要用。譬如我哋以我哋所知，最近一次美國公開使用呢啲咁樣嘅干預人哋通訊嘅系統，就係佩洛西訪問台灣嗰陣，直頭就係嗰啲成個美國嗰啲空軍系統就傍住啊佩洛西嗰架機，就將周圍成個領空人哋嘅所有嘅航空通訊都干擾曬。所以就即係好惡嘅。但係你點樣要將呢樣嘢去強化到喺太空都可以用咧？即係因為咧，你如果係譬如傍住阿佩洛西嗰個機咧，你都係要有人揸架戰機，揸一啲能夠即係佢哋負責呢啲干擾系統嘅嗰啲咁嘅飛機傍住佢嚟飛 ，OK？ 然後上邊係有人操作嘅。即係有啲乜嘢嘅時候，就有人憑人嘅智慧判斷點樣去改變頻道，點樣去發放呢個干擾出去啊咁嘅樣。就你要有個人喺度揸機，同埋你要一齊升空喺附近嗰度咧就生效。咁但係如果你知道上太空，你就全天候呢啲嘢係咪？你冇可能每一個人造衛星都派個人上去住喺隔離，然之後日兜夜兜咁樣輪班。咁所以咧，你就要發展一套咧係自動化嘅一套系統。而且咧，佢能夠有夠強大嘅功率，
嚟去咧去去針對翻咧，如果有人想干擾佢個衛星通訊，即係譬如你如果嗰啲叫 GPS 系統嘅嗰啲衛星，或者任何啲咩間諜衛星，喺地面度有人特登射一啲嘅高頻率嘅信號嚟干擾你嘅時候，你識得點樣可以排除佢咧？呢、這個就係衛星通訊嘅一個防守嘅策略。咁其實咧如果講呢套呢啲咁嘅系統研發咧，都唔係淨係軍事機密層面嘅啦。因為咧，就算一般民用通訊咧，我哋都好驚係受干擾嘅。即係有一啲，譬如話喺飛機升降之前唔好隨便打電話呢啲，其實都即係最後發覺其實又唔係太干擾嘅，但係其實就唔怕一萬，最怕萬一。佢就驚如果你啲人就係、是、即係你知人搭飛機有得意㗎啦，中意啊現場直播，哇！我而家降落緊啦，哇！點點啊咁樣，就好似同個飛機司喺度鬥報告佢個飛機嘅情況咁嘅時候咧。咁大家一齊咁，即係一個半個打冇乜所謂，但係全部一齊要同地面通訊嘅時候咧，好可能就會有一啲意想不到嘅危險喺度。咁所以就算地面嘅民航咧，都係好小心，就係話嗰啲通訊被干擾嗰啲情形咧，要諗下點樣克服啊。咁所以你話係波音飛機呢啲咁嘅公司嚇，唔一定係講緊雷神啊呢啲咁嘅軍工企業嘅。你講緊可能波音飛機呢啲公司，佢本身亦都要係為咗佢自己個業務，佢都經常要係發展呢啲咁樣嘅系統。咁所以我哋就會見到啦，嗱，咁呢套系統我哋就一路就有好多，甚至乎你好容易喺嗰啲電子工程或者電機工程，即係其實呢個係多一個發明。一個科技多過係一個科學嘅問題，但係入邊有好多概念，你就要牽涉到嗰個電磁通訊嘅科學喺裏邊。咁就有即係佢哋能夠分類到好多唔同嘅技術嘅方法嚟去幫我哋去做反干擾嘅。咁但係究竟呢個波音同埋呢個 Northrop 佢哋係用緊邊一套方法咧？咁呢個我就未去仔細睇啦。但係佢中得標嘅話咧，咁佢通常呢啲咁樣嘅公司咧，佢同一時間擺咗幾套系統、幾套唔同嘅方法嚟去對抗干擾嘅，嚇！即係因為通常一個方法唔 work 嘅時候，你要適用第二個方法。佢係已經諗由幾個唔同嘅方法去佢嘅進路嚟去建立一個反干擾系統。即係仲有一個更加重要消息嘅時候咧，就算你揾埋呢一個嘅華爾街嘅嗰啲金融新聞咧，係已經有人分析緊嘅，就係話咧，係未來嗰十年咧呢一種叫做對抗電子干擾的這種這樣的技術，即而且主要是衛星和衛星層面的對抗干擾的技術，是個市場是會急速增長的。急速增長的原因是不是說我們現在越來越依靠那個即無線通訊、電子通訊？是啊，而且就是那個干擾的來源是越來越多，因為我們用得越來越多，不僅止互相干擾的情況越來越嚴重，那你哪個能夠排除干擾越靚呢？就簡單到就是說你打個電話都收得清楚一點這樣。好，那我們現在都起碼譬如我們現在做節目我們都用這個，他這裡說就是說他這個即這樣的裝置呢，就在一個地球上面的軌道啊，還有可以在那些軍事的這些的電腦上面呢，即係可以應用到嚇，佢地球同步衛星軌道，佢呢個講緊係啦，係 geosynchronous 啊，係啦，同步衛星係 Earth orbit。嗱，我哋可唔可以想象一樣嘢，就打緊仗嗰時，大家通緊信，突然間俾人 jam 咗線，我唔知你喺邊度，你唔知喺邊度，啲飛彈亂 Q 咁射，即係其實嗰個軍事上嘅作用就係咪咁樣咧？嗱係啦，嗱咁呢度又要講一講嘅，佢嗱地球同步衛星嗰個軌道通訊咧。上面條軌道都好逼㗎啦，因為咧嗰個同地球同步嗰個軌道有個好處就係咧，你24小時自轉一周咧，嗰嚿咁嘅嘢咧都一樣嘅，即係嗰個衛星擺咗上去。即係咧，如果你係嗰個衛星嘅軌道係好貼呢個地球咧，你就係每秒係8公里咁樣去行嘅，係需要係好快咁樣去行。咁你基本上係24小時已經兜咗地球好多個圈。咁所以咧，佢相對於地面嚟講咧，就唔同步啦。佢就會你會睇到個衛星行得快過你，轉圍繞地球轉得快過你自己自轉。咁但係咧，如果你將佢放得夠遠，唔好太遠喎，遠到啱啱好一個位，嗰個位其實大約係6-7倍呢一個嘅地球直徑啦，
6倍地球直徑度的距離，好像是36000多公里離地面。你如果放在那個這樣的距離，其實你就會發覺呢，因為如果36000，它說就是6-7倍地球半徑，不是直徑。如果你放在那個軌道的時候，你會發覺那顆這樣的人造衛星枕住在你頭殼頂，枕住 在你的上面。這個就是同步的意思，是嗎？是的，是的，是的。亦都因為它有一種好像一個在上面好像完全在你的頭殼頂不動的效果，所以就是其實就好像一個瞭望台，一個凌空的瞭望台，很穩定地 去向地面上面不同位置去發射信號。即是這些這樣的同步衛星軌道對於那些衛星通訊是 極重要的。所以如果你將這些這樣防止干擾的裝置擺在那裡呢，就你如果可以，你就可以確保住我枕住這個衛星就在美國的上空了，就可以照住我了，這樣的意思咯。就同步衛星，即係佢點解要做同步衛星，就係咁嘅原因啦。咁另外咧，就要真係解一下，就係話咁佢入邊用到邊幾種嘅呢啲咁樣嘅對抗干擾信號咧？咁其實嗱，如果你問我咧，我自己就即係有啲朋友，如果你玩開嗰啲真係嗰啲火腿族啊，去玩下唔同頻道嗰啲咁樣，哦一個頻道唔得啊，咁啊轉第二個頻道咯。咁呢啲就算係講緊喺即係現代嘅戰爭，講緊係20世紀末嘅戰爭，咁你都發覺有啲咁嘅情況出現㗎啦。我哋個通訊通唔到啊，大家就一齊轉去第二個 channel 咁樣嚇。你睇電影都會睇到嘅呢啲。咁呢將呢個任務交俾電腦去做，咁啊有嘅，佢識得同你不停地轉台 turn 台嚇。咁但係當然啦，咁樣做係咪最好咧？係咪係咪就點咧？咁攻擊你嗰個亦都會識得追蹤你嗰個頻率嚟去再攻擊你噶嘛，嚟去追住你噶嘛。咁佢一路好似一個貓捉老鼠遊戲，不停干擾。佢唔使干擾曬你嘅，佢搞住你，令到你得閒通訊到通訊唔到已經得噶啦。咁咪唔掂啦，係咪？咁好啦，即係你話如果講到嗰啲量子嗰啲糾纏方法，其實又未成熟嘅，仲係喺呢一個叫做即係實驗嘅階段，即係一個發展開發緊嘅階段。咁另外仲有咩方法咧？咁你就會話啦，哦，咁我可唔可以咧就用一套人工學習嘅方法，用到呢一個 AI 幫我哋學習一下我哋收發嘅信號同埋干擾我哋嘅信號，佢哋嘅特徵係點樣？然之後教識個電腦去認得呢啲 pattern 嘅時候咧，就幫我累咗佢。即係其實就變咗咧，就你可以硬食。但我硬食之後咧，我好容易將嗰個干擾嘅信號篩走翻。咁其實呢套技術貴就貴喺呢啲位嘅啦。其實講緊即係講緊用到 AI 呢啲咁嘅方法嚟去嘗試去將嗰個干擾信號去掹走、去濾走咗佢咧。其實就即係背後嗰套人工智能同埋就即係發展嘅嗰套運算嘅元件咧，就非常重要嚇。咁所以即係我呢度我未去詳細了解波音同埋呢個 Northrop 呢啲佢哋嘅公司背後用緊邊一套嘅技術，但係我都幾乎肯定佢背後係用緊幾套唔同技術同時係用緊嚇。如果你話去到暫時嚟講，我聽到最有即係最新鮮滾熱辣、最近都仲有新發展咧，就係講緊人工智能深度學習技術嚟去分析、嚟去排除干擾信號嘅呢套技術咯。嗱，好啊，佢當然唔會喺嗰個心入邊透露咁多細節啦。個技術層面我哋都好難去理解嘅，呢個係應該係一個即係軍事秘密嚟嘅。但係我哋可唔可以咁比喻啊？譬如因為我哋兩個喺度做緊節目啦，突然間有個人行入嚟喺側邊啊，即係喺度發出啲噪音啊。咁我其中可以做，我就踢佢出去啫。不過如果我唔踢佢出去，佢繼續講，我係用一種方法過濾咗佢嗰個聲音，剩低係我同你嘅對話。系，即系呢个系咪即系而家佢哋用紧嘅呢套方法嚟咧？系啊，其实你唔好话，我哋可能而家做节目已经用咗都唔知噶咯。咁其实个原因系咩咧？就系好多时咧，你嗰啲靓啲嘅麦咧，佢系会帮你隔防噪，有啲防噪音嘅机制噶嘛。而且嗰套防噪音系好多时就系即系佢系点啊？帮你度一个噪音，然之后喺你最后个声轨嗰度咧减翻走个噪音。咁於是乎剩翻嗰啲咧，就係我哋比較乾淨嘅聲音。咁但係我哋如果平時就咁講，即係做節目講嗰啲咧，就係嗰個 signal to noise ratio 咧係好，即係可能係個 signal 個信號好強，個 noise 嘅信號係相對比較低嘅時候咧，
我要隔走佢相對比較容易啊。咁但係你話我哋而家呢啲咁嘅防噪音技術可以隔個 signal to noise ratio 可以隔走咗幾即係幾即係如果個 noise 係佢嗰個嘅強度同我哋本身個聲音強度係不相伯仲嘅時候，又隔成點咧？佢識唔識幫我分？喂，兩把聲咁大聲喎，邊啲係 noise， 邊啲唔係 noise 咁樣，咁就麻煩咯嚇。一啲比較細聲嗰啲 noise 就好容易，你睇到邊個強，你留翻強啲嘅信號，減走啲弱嘅信號上面啲起伏，咪就係咯。即係講到簡單嘅就係咁。如果你講緊喺衛星層面嗰啲干擾，隨時係干擾嘅信號強過佢本身嘅 signal 嘅信號添，係咪？咁於是乎你點樣？哇！如果你仲用舊嘅方法，分分鐘你累走，你就留曬個 noise 喺度，就累走咗自己要嗰啲，咁啊冇意思啦，套信號咪廢咯。咁所以咧，其實就點解話其中一種就係你要喺呢種軍事嘅情況之下，你要教識個電腦認咗邊一個先至係你唔想要嗰嚿嘢咧？其實一個好唔簡單嘅問題嚟嘅嚇。咁問題就係你點樣識得教電腦掌握嗰個干擾嘅信號有咩特徵？然之後捉住嗰個特徵嚟去將嗰啲有嗰啲特徵嗰啲 pattern 攞走曬之後，咁剩翻嗰啲嘢，如果你能夠保留到最靚嘅原本嘅信號咧，你套系統咪成功啊？嗯，哦，完全明白曬啦。好啦，我呢節喺度結束，我哋下一節再翻嚟啊。梁錦祥工作室喺呢一個網絡言論自由被打壓嘅年代，我哋依然堅持自我做好節目，堅拒自我審查。因为我们相信内容有价，而你们的支持就至关重要。请大家订阅梁锦祥工作室 Patreon， 并立刻成为付费会员，守护自由言论。而我们在 YouTube 频道上面的每一节节目，都要麻烦大家记得按赞、分享、留言和按钟仔啊！感谢大家一直支持梁锦祥工作室节目。